29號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個狀況就係咧，我哋個位咧音響係 set 咗喺嗰邊嘅。咁但係咧龍門咧個 backdrop 咧就離咗啲遠，咁我哋睇下而家可唔可以搬嗰個龍門過去近翻嗰對 PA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得翻一個喇叭仔做現場嘅監聽。係我哋呢度全場唯一注重自己外表嘅男人，係好嘅。好啊，請問下你而家喺度聽緊啲咩歌啊？聽緊呢個雲下之神。Wait what？以防你哋唔知道，群下之神係當日其中一首表演歌曲。你對於我哋今日呢個第一個嘅戶外嘅 show 有咩睇法啊？好舒服啦，啱啱好呢個天氣。OK， 你覺得我哋下一個嘅戶外 show 會喺邊度啊？黃金海岸啊！搞錯啊！我想去海旁㗎喎。好啦，拜拜。黃金海岸啦。OK。